快啲起身，追人嚟！好矛啊！你仲唔吹雞？我係球證，我唔吹。咁即係點啊？即係我嗰度死啫！你出場！你傻咗啊？呢個係一個考驗，如果佢哋連呢一關都過唔到，以後就唔會再講踢波。咁都係踢波啫，你估打仗咩？真正嘅比賽就係打仗。投降啦！投降啦！投降啦！我投降啦！我投降啦！你夠膽鬧我鬥波，有波都未入，你就想褪軚，咪即係諗法我？我條骨斷咁滯，求下你當可憐我，俾我睇醫生啦。笠住佢嚇！你睇佢幾日上人個樣幾狗，你冇尊嚴。我唔想再望到你，快笠住佢，然後睇醫生啦。真係好狗嘅，我冇尊嚴㗎，得㗎。大師兄翻嚟啦！講咩話？我感覺到全部翻晒嚟。
靠你，我哋先有機會發揮得到。歡迎各位師兄弟歸位。多謝你。你哋唔使客氣，我要多謝大家人。呢個我話大啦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我哋認輸啦，求下你俾次機會我，加入你球隊啊！求下你啊！求下咁驚人嘅爆炸力，魔鬼隊攞世界冠軍係遲早嘅事。喂，邊個話？個跛佬？